XO 醬炒青瓜苗，先用鹽水浸青瓜苗並洗乾淨，花椒油、素蠔油、XO 醬等調味。可以喺坊間買啲素嘅蝦片，增加佢嘅口感。素蝦片只要10至15秒就炸好。唔使落油，直接將青瓜苗放入鑊裏邊，跟住就加醬汁，大火炒一炒，加鹽，再炒多30秒就已經可以。青瓜苗出嚟嘅顏色好靚，而且非常之脆口惹味。上面可以再擺啲素蝦片，增加佢嘅口感。好味、快速又簡單，快啲試下啦！